大家好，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。獨初成美，慎終如令，榮業所基，直甚無境。跟住就講學優登仕，攝職從政。咁學優登仕咧，就我哋好多人有批判孔家學說嘅裏頭就話學而優則仕，但係咧孔老夫子佢個學生子夏響講呢句話嘅時候咧，前邊我哋經常撇咗人哋前邊最重要一句，仕而優則學。咁咧就學優登仕，攝職從政。學優登仕就嚟自於頭先講嗰句子夏講嘅後邊嗰句學而優則仕嘅。前邊嗰句咧，我哋好多人都經常會掟咗噶，仕優則學，攝職從政。好啦，下邊咧就略略講下呢個學字，講過一次噶啦吓。呢個學我哋依家嘅簡化字，呢個係正體字嘅學。正體字嘅學包含咗4個字，呢4個字都有個讀音，一個叫鞠，雙手合攏舉拳。鞠躬嘅鞠，呢個係爻易經裏頭嘅6爻，每一個卦裏，呢6個爻裏頭所從事嘅嘢就話俾我哋聽佢嘅經文嘅解釋。呢個咧係覓嚇覓，佢同嗰個寶蓋頭相近嘅，都係一個近似屋頂。呢個就係子嚇。呢個小朋友兒子喺一個屋入邊恭恭敬敬咁樣學習中國嘅文化，呢個就係學字啊，組成個學字。好啦，另外講個士字，士兵嘅士，士氣嘅士，係十里挑一。因為以前咧就嘅整個生活環境係唔係好似依家咁好嘅，咁都要養一個人好艱難，要使一個人成為有才華嘅人更加艱難。喺咁個狀態底下，喺我哋個族群當中就會十中挑一，將我哋族群裏頭最優秀嗰個挑出嚟，等佢去學習。因為學習係需要有好多經濟支撐嘅，包括我哋今時今日都係，我哋帶仔女去學習都要好多經濟支撐嘅，更何況響幾千年以前，十里挑一，挑完一個出嚟學習，再響呢10個好優秀嘅人當中再挑一個出嚟，為大家服務。仕而優則學就係咁啦。再後尾再翻轉頭先至學而優則仕。咁學完嘢呢度呢個仕字，學完嘢出嚟就攝職從政。早期嘅攝字3隻耳仔，又叫獵獵字，3隻耳仔就叫做獵字。咁加多個手喺旁邊，呢3隻耳仔就咩？因為細聲話俾佢聽，我有啲秘密。再加多隻手咧，話俾你聽，呢個人年紀大咗啦，講嘢隻耳仔唔係咁靈。喺佢旁邊擋住隻手，喂，你係咪應該咁咧？咁攝就係幫助咁嘅意思。呢個攝就去後尾再加多個獵耳嘅獵，再加多個剔手旁，就係叫做有幫助咁嘅意思。就所以攝職唔係我偷翻個職翻嚟，而係我呢個職我係協助從政。攝從政。好啦，略略咁就解釋咗學優登仕，攝職從政呢句話啦。咁今日千字文咧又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